你睇下，連續落咗2場雨，你睇下個河流幾急，啲雨水由上邊呢大帽山嗰度流落嚟㗎，喺嗰邊一直咁樣向住林村河呢個方向流落嚟㗎。之前拍嗰條片呢，同而家比較下，哇，爭好遠喎！而家你睇下個覆蓋嘅面積，連嗰邊對面嗰啲雨水都變咗一條河流啦，更加之貫通咗。你睇下，連續幾條河道呢都貫通咗啦。之前嗰啲好高嘅草已經係幾乎掃到好平㗎啦，差唔多俾啲水呢淹沒㗎啦。所以而家嘅河流係好急㗎，一直咁樣向住林村河嘅方向流落去咯，係好壯觀咯，